我哋嚟祈禱。親愛的阿爸天父，我哋滿心感謝讚美你。我哋感謝你今日賜下呢一段寶貴個時間，願我哋在你個面前同心領受你個恩典，領受你個話語。呢個時候我哋求聖靈在我哋個當中嚟做奇妙個工作，嚟做醫治釋放安慰個工作。我哋願今日個信息能夠成為我哋生命個力量，引導我們行在你的旨意當中。我哋多謝你，讚美你，聽我哋個祈禱係奉靠我主耶穌基督聖名，阿們。大家請坐。弟兄姊妹，大家晚上好，平安。今日要祝福所有嘅媽咪、媽媽、母親節蒙福蒙恩，係我哋俾我哋個母親一個掌聲。唔容易㗎，我哋個做父母，哇咁犀利嘅個後生仔，我哋個做阿媽唔簡單啊，係咪啊？細個就湊我哋大咗又擔心我哋個出路結咗婚都係擔心我哋。好似我仔結咗婚，我喺吉隆坡，其實我老婆有時打俾佢就問佢點樣啊？好似你有冇翻屋企食飯啊？有冇煲湯啊？結咗婚佢都係會擔心嘅喎。所以做阿媽係錫仔女多過阿爸，應該係咁樣啦，係啊？阿爸係錫喺心，冇咩講話㗎，係咪啊？我哋講錫喺心中㗎，阿媽係表現出嚟㗎。所以阿媽我哋講阿媽個愛真係冇得好比㗎啦，冇得好比㗎啦。所以我哋好感恩有一個咁好嘅我哋身邊個阿媽。你好唔好？你同你個隔離打招呼，你講好開心，我哋有咁好個阿媽。好開心啊！我哋有咁好個阿媽，又好開心，我哋有咁好個老婆。好，我哋嚟睇今日個主題，活出忠心門徒的生命。如何你活出忠心門徒的生命？我哋嚟睇呢幾個引言。主耶穌佢要求我哋忠心，因為佢先忠心於天父。上個禮拜我哋睇到主耶穌喺復活後，再次堅固彼得個信心。要求彼得繼續跟隨佢，並餵養同埋牧養他的羊。今日我哋要睇嘅就係我哋怎樣可以繼續跟隨我哋個主耶穌，實行佢的吩咐，去餵養同埋牧養佢的羊。答案就係我哋要操練忠心。忠心係我哋對上帝同埋佢個羊真誠、真實、堅定、委身同埋順服。因此，忠心係需要每日操練嚟達到長久的順服。好，我哋嚟探討第一點，我哋要忠心於誰？喺約翰福音嗰度講到，在耶路撒冷有修殿節，係冬天的時候，耶穌喺殿裏所羅門的廊下行走。咁呢個講喺上文提到猶太人為咗要知道主耶穌係唔係彌賽亞，佢哋就起咗紛爭喺度嘈啦，嘈嚟嘈去。有啲人講佢係俾鬼附，有啲人講佢係靠鬼王嚟趕鬼，佢係靠鬼王嚟行成神蹟。所以嗰班猶太人為咗係愛證實主耶穌係咪彌賽亞，就喺嗰度紛爭喺度嘈啦，爭嚟爭去。所以好，我哋嚟探討咩嘢係叫做修殿節。修殿節又叫做獻殿節。呢個節日係紀念馬加比個時代，喺以前猶太嗰個時代有個叫做馬加比。當時有一個名叫做馬加比個猶太家族，佢喺主前165年從屬利亞手中佢奪翻佢個聖殿啦，佢搶翻個聖殿。並把倒塌個聖殿修建完成，嗰個聖殿應該係冧咗冧咗噶啦，所以佢喺屬利亞入邊攞翻個聖殿，就將佢修建完成，又喺當年個12月25號佢舉行呢個獻殿禮，所以呢個我哋個叫做獻殿禮個獻殿節個由來。喺呢個節日，主耶穌
喺殿內所羅門個廊下嗰度行走，喺呢個廊上有蓋啊，嗰個蓋可以避風避雨，係嗰啲平時文士啊教導個地方。佢係喺呢個聖殿個東邊啊。我哋可以想像主耶穌嗰陣時喺呢個走廊嗰度行走，佢嗰時候佢喺個心裏喺度諗咩咧？佢可能會諗呢啲英雄、呢啲文士、呢啲建築物同埋呢啲避風港，呢一切都係暫時嘅。可能佢講呢一切都係暫時嘅，唯有天父先係真正永恆的英雄，永恆的同在，同埋永恆的避難所。所以我哋要忠於上帝，弟兄姊妹，我哋要忠於上帝，對上帝忠心。我哋個天使殿個工程也必須忠心於上帝和他的子民。我哋再嚟探討第二點，不要作不信的門徒，就係講唔去做一個唔相信、唔信或者你有懷疑嘅門徒。喺約翰福音嗰度講到，猶太人圍住他特別主耶穌，說：你叫我們猶豫不定到幾時啊？你若是基督，就明明告訴我們。耶穌回答說：我已經告訴你們，你們不信。我奉我父之名所行的事，可以為我作見證，只是你們不信，因為你們唔係我的羊。呢句話係主耶穌有帶多少係責備同埋好肯定嘅，對嗰班猶太人講只是你們不信，因為你們唔係我的羊。我哋接落嚟睇耶穌個回應。Next slide， 耶穌個回應就講呢班猶太人。Next slide， 耶穌的回應。呢班猶太人繼續跟住主耶穌，並且圍住佢喺嗰度講到24節，佢圍住主耶穌，佢哋位置唔係好友善，有大多數我哋講挑撥離間挑戰，圍住主耶穌，挑戰佢。你講你到底係唔係彌賽亞？佢哋嗰班猶太人圍住佢。我個態度係非常之唔友善咯，個態度好硬。你到底係咪彌賽亞？你同我哋講，其實主耶穌已經同呢班人講咗嘅，佢也行過神蹟奇事俾佢哋睇。咩神蹟奇事？好似我哋講醫病啊，餵飽5000人啊，使到個盲人看見。呢個就係主耶穌證實佢身份個證據。但係呢班猶太人睇咗，佢哋還是不信。點解佢哋唔信啊？佢哋唔信係因為佢哋唔係主耶穌個羊。佢哋唔信，因為佢哋唔係主耶穌個羊，所以佢哋聽唔懂，也唔願意接受主耶穌嘅個聲音。因為佢哋唔係主耶穌個羊，佢哋唔願意聽佢個聲音，唔願意接受佢。就係嗰位我哋個大牧人。所以呢度26節佢講，你哋不信係因為你們唔係我的羊。弟兄姊妹，不信就唔能夠忠心。當你唔信嗰陣時，你唔能夠忠心。你唔信你就唔能夠跟隨，你唔信你就唔能夠順服。因為佢哋係主耶穌個羊，羊會聽牧人個聲音。好似正話講嘛，係羊會聽牧人的聲音，跟隨主耶穌。而呢一班猶太人不信，係因為佢哋根本都唔屬於主耶穌。話嗰個 BB 好得意啊，佢係講道啊，係第日請佢上嚟講道啊，係啊，好得意。所以呢度講到呢班猶太人唔信，係因為佢哋根本唔屬於主耶穌。佢哋唔屬於主耶穌，主耶穌個羊一定會信，同埋佢哋忠心。我記得，當你信你忠心，你就聽主耶穌個聲音，你就跟隨主耶穌。OK， 我哋再睇落去，猶太人專注係一個政治性個彌賽亞。喺猶太人個心中，佢哋期待啦，佢哋期待主耶穌嚟係要嚟幫佢哋推翻呢個羅馬政府。佢哋要主耶穌建立呢個彌賽亞王國，佢哋要主耶穌做佢哋個王。但係呢個係一個錯誤個期待喎，因為主耶穌嚟，主耶穌唔係要嚟做王，
佢係要嚟拯救尋找失喪的靈魂。佢唔可以做王啊！但係嗰班猶太人死我推佢上去做王，所以嗰班猶太人講呢個好似唔係彌賽亞喎，彌賽亞係愛嚟建立一個王國，係去做我哋個王嘅喎，係。但係睇到耶穌，誒嚟呢度好似淨係拯救靈魂、幫人醫治，好似又係又好似唔係喎，所以佢哋係對主耶穌有一個錯誤個期待。弟兄姊妹，有時我哋會唔會咁樣呢？我哋將主耶穌當作滿足我哋個願望嗰啲工具，會唔會啊？有時我哋講我哋求主耶穌啊，係啊，求財啊，主耶穌，我而家喺雲頂啊，我拉緊老虎機，你俾我中 jackpot， 哇！呢個 jackpot 好犀利啊，係可能200萬、300萬，我唔知啦。我好耐冇去過雲頂個賭場好哇！主耶穌，你求你俾我中 jackpot， 哇！我中咗，我俾你100萬，你又想喎？你拉到你個手攰，你都拉唔中噶啦，因為呢個係過分個要求，妄求係啊，不可妄求。有啲人講主耶穌啊，哇！你俾我咩啊，一直喺度求。弟兄姊妹，如果你真係要求主耶穌，你求主耶穌嚟使用你求主耶穌嚟用你。舊俾我一直祈禱，我都係講嘅主耶穌，我講主啊，你嚟用我喺呢事，英文叫做Lord, I'm here. Use me. 哇，好犀利哦！所以上帝今日真係用我啊！我舊俾祈禱講主耶穌，我喺呢事啊，你去用我啊！時間唔多噶啦，因為嗰陣時我都50幾歲啦，係我講你再唔用我，陣間我返天家噶啦。所以耶穌用，所以你去求主耶穌，唔好講求俾我多錢。你今日冇錢咩？有嘛係啊？50識叫嘛？有線病50蚊，你攞1000蚊都有攞出嚟啊！所以我哋唔去求財，你求主耶穌嚟使用我，求主耶穌俾你有屋企人三媽全部有平安有喜樂，呢個係我哋向主耶穌求嘅。我哋唔係妄求，我哋睇雅各書4章第3節，4章3節，你們求也得不到，是因為你們動機不純。我呢個係當代譯本嘅，係我最近最新買嗰個聖經，佢係用當代比較白話文啦。你們求也得不到，是因為你們動機不純，只求享樂同埋滿足自己啲慾望。所以你求唔係妄求，我唔係妄求動機，你個 motive， 你個動機唔正確。求財求呢樣求嗰樣，俾我中多，俾我中咩？OK， 弟兄姊妹，當你個人個心唔轉向神，即使俾你看見神蹟，你都係唔信嘅。當你個心你冇轉向神，即使俾你看見神蹟，你都係唔信。呢度我係比較一個好大個例子，係以色列人，當摩西帶以色列人出紅海，係啊，第一個神蹟就係嗰個海都開咗，係咪啊？開咗，哇！嗰度計落嚟，我睇聖經講60萬係嗰啲大人啊，仲未計細路哥，仲未計旁人。我計俾佢100萬，100萬係咁過嗰條紅海喎。我幾耐時間啊？可唔可以半個鐘啊？唔止，可能1個鐘都過唔晒。嗰個就係神蹟嚟噶咯。嗰班以色列人已經睇到嗰班睇到神蹟，跟住佢落到曠野又冇得食。主耶穌嗰陣時係耶和華就降下個嗎哪，係啊，每日都有得食喎，唔使做，愛唔愛啊？好冇啊？唔數追你食下嘅。我其實講冇肉食，佢又降落嗰啲我哋講鵪鶉雀仔係啊，有肉又俾佢食，呢個又係神蹟喎。但係呢班猶太人、呢班以色列人仲係不信，到最尾佢哋要落呢個迦南地應許之地，佢哋派12個探子係咪啊？派12個探子落去，12個落去翻到嚟，10個都係講唔得哦。嗰度個人啊，好似阿 Michael， 好似阿 Roy， 好似 William， 高壯馬大啊，我哋唔夠佢打哦。10個人都係咁講，得2個人講我哋可以攻落去啊。嗰2個就係迦勒、迦勒同埋邊個啊？約書亞、Joshua。所以你睇嗰10個講唔得，喺嗰度散播嗰班猶太人、以色列人聽到咪唔敢落去咯。所以整到上帝就使到呢班猶太人喺曠野，因為佢哋唔信嘛，佢哋反叛，佢哋叛逆，所以上帝就使到呢班猶太人喺曠野兜兜轉轉，係啊，浮浮沉沉幾多年啊
幾多年啊？40年啊！哇！今日如果你俾多我40年，可能我都唔喺咯。係啊，我60歲啊嘛，你俾我40年，100歲唔可能嘛係。我要80歲都感謝主咯。所以佢哋唔信，猶太人不信，猶太人反叛，猶太人叛逆，所以耶和華就你哋唔聽話咪唔信，好啦，你哋喺度慢慢喺度流浪40年。弟兄姊妹，如果喺呢個曠野照係咁計個路程啦，最多係3個禮拜，我哋講比較盡4個禮拜，1個月你就會落到去迦南地噶，就係上帝應許佢哋個 Promised Land 應許之地。所以因着呢班猶太人唔聽話、不信、反叛、叛逆，所以耶和華講 OK 啦，你哋喺度慢慢兜兜轉轉。所以弟兄姊妹，有時我哋對上帝要100%先信，唔好信到99.999都唔得，100%先信到盡。我信就信到底，唔好信到輕唔輕啊，輕唔輕啊，佢冇啊，一隻眼佢嚟意志，佢冇啊，又衰落去輕唔輕哦啊！弟兄姊妹，當你講輕唔輕，你就唔輕哦。啊！你跌落輕哦輕哦，要撩哦。總之佢哋嚟醫治釋放係有帶着恩膏嚟㗎，你一定要相信，唔可以懷疑。當你懷疑上嚟講 OK 啦，你懷疑係咪？你咪喺曠野嗰度咯。你喺曠野慢慢兜兜轉轉，兜兜轉轉。弟兄姊妹，人生有幾多個40年啊？啊！人生冇幾多個40年㗎啦，係啊！啊，冇得兜兜轉轉，所以信，我哋信就信到底。所以我哋要做一個忠心嘅門徒，我哋信就信到底。啊，我哋再睇落去，真正個信心係信他是誰。耶穌係邊一位啊？耶穌係邊個啊？耶穌就係嗰位萬王之王、萬主之主，就係咁簡單。哦，跟住信佢為我哋所成就。耶穌為我哋成就咩？耶穌為我哋成就佢被釘十字架，佢埋葬，跟住第3日嘅復活。呢個就係佢為我哋所成就嘅，係咪啊？被釘十字架、埋葬，第3日復活。呢個係佢為我哋成就，佢哋拯救我哋。而我哋唔係只係想喺嗰度得到咩嘢？哇！主耶穌啊，求財啦，邊係中灣股票啊，邊係中多多啊？弟兄姊妹唔愛啊！主耶穌你愛，主耶穌你利用我，我係呢事，你哋利用我，去橋桑天來擁兒啊！利用我，等我去傳福音，講一個就帶一個嚟教堂，等呢度全部坐到滿，好唔好啊？啊，就係嗰種樣。哦，我哋愛做一個忠心到底嘅門徒。我哋再睇落去第3點，活出忠心門徒的生命。約翰福音10章27到29節，佢講我的羊聽我的聲音，好似正話唱嗰首歌，我的羊聽我的聲音啊，我的羊聽我的聲音，我也認識佢哋，佢哋也跟着我，係咁樣樣啦。嗰啲羊跟住佢，我又賜俾你永生。呢度講到啲羊就係只係我哋啊，我哋就係羊啊，我哋唔會做山羊，去做羔羊啊。山羊有角㗎，唔會。山羊喺度，山羊係唔聽話嘅，我大師傅咧啊，唔去做山羊，我去做咩啊？羔羊係咪啊？啊，唔去做山，同你隔離講，唔好做山羊啊，唔去做山羊啊，我做羔羊。OK， 所以你講我賜俾你哋永生，佢哋永不滅亡，誰也不能從我手裏將佢哋奪去。我父把羊賜給我，佢比萬有都大。誰也不能從我父手裏將佢哋奪起。呢個睇到冇？佢講我父將羊賜俾我，誰也不能從我父，就係主耶穌又喺佢個手中，我哋又喺父個手中，有兩個雙重嘅保障。OK， 喺呢度我哋要睇下呢個 video。喺未睇呢個 video 之前咧，呢個 video 好短嘅，差唔多成2分鐘。呢度講到係嗰啲牧羊放羊噶。當嗰啲羊，佢哋會聽佢哋個主人個聲音嘅喎。嗰度等我哋睇落去啊，佢會同你講，你嗌其他人，你嗌嗰啲羊咩咩，佢哋唔嚟嘅喎，係佢哋聽嗰隻牧羊人個聲音。我哋嚟睇下呢個 video 好唔好 ？OK。
One more time. Oh, one is. Louder. Tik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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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tika. Tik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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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tika. Tika, tika. Tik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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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tika. Look at them. Look at them. That's amazing. Isn't that amazing? They are coming. They are coming. He's so high surprise. God, this is amazing. Was that cool or what? You will never have the same again.係我哋個牧者，我哋認得嘅個聲音，我哋跟隨佢。咁呢度我又講一講我舊擺我第三個仔 Matthew 同埋 Isaac 嗰陣時，佢哋應該係6年級或者係初一。我哋去嗰啲 shopping 行街啊 ，shopping mall， 你知道有時嗰個 mall 入邊，你落到去嗰個賣衫店有分男裝女裝啊嘛，係啊。我譬如講，我去咗廁所，我翻嚟，我唔知邊度揾佢哋嘅喎。當我入到嗰度，我去揾佢哋，我點樣揾佢哋啊？你知唔知啊？我會吹胡椒，我會吹㗎。我吹一擺冇反應嘅喎，揾唔到佢哋嘅，去到邊度啊？我再吹一擺。當我再繼續吹係咪 Isaac 同 Matthew 會行出嚟揾我喎？爹哋，我喺呢度啊！所以佢哋認得我個聲音嘅喎。就係咁樣樣。所以有時你哋去 shopping 係咪？你個細佬哥啊，佢哋慣咗嘅。不過而家大咗係咪？我吹嚟吹去，佢哋都唔睬我㗎啦。大咗嘛，佢自己識行咯，行失咗咪電話聯絡我。嗰班唔係嘛，細冇電話。哇！佢哋會睇住我喎。個聲音喺度。佢就行去揾我㗎啦。而家大咗唔睬我咯。人講仔大仔世界。好，我哋再睇接落去。我的羊認得我聲音。弟兄姊妹，主耶穌喺呢次提到佢個羊個生命同埋應許。基督個羊聽佢個聲音，基督認識佢哋跟隨基督，基督賜俾佢哋永生。基督個羊係永不滅亡，同埋冇人哋能夠喺佢嘅手中奪去。呢度講到係一個非常親密嘅關係，係一個雙重保障。意思講，我哋喺主個手中，亦都喺父個手中。你唔係淨係主耶穌托住你啊，天父個手亦都係托住你啊。Double protection 係咪啊？雙重個保障係一個好極大個安全感嚟㗎。所以在座弟兄姊妹，包括嗰個 BB 都係。你去到邊時，主耶穌按手喺你身上，天父亦都按手喺你身上，就係講托住你啊，唔會俾你跌倒嘅。所以我哋講幫你逢凶化吉。當你有咩危險，主耶穌就出手托住你啊。好似以賽亞書41章10節講：我必堅固你，我必幫助你，我必用我公義的右手扶持你，就係咁個意思。OK， 所以弟兄姊妹。即使你係軟弱跌倒，即使你係好軟弱，你跌倒啦，你講我軟弱我跌倒，真正屬於耶穌啊，係唔會俾魔鬼奪去嘅。真正你係屬於耶穌，魔鬼常常會用你配得我啊，你配得我啊，你唱歌，你今晚唱你識唱冇啊？弟兄姊妹你唔好縮沙，好似阿練彈琴嗰筆佢驚㗎，我教佢彈琴，閂住我眼嚟彈。哇！而家佢學習緊啊！所以我就話教阿 Royce 唔好睇人，你閂住我眼嚟唱俾上帝聽。上帝唱得好冇啊？好，我哋俾上帝一個掌聲。正話真係好好聽，
好好聽佢個 backup 嗰隻清清天，好似嗰啲 orchestra 咁，我聽到喺上高，好似天堂嗰啲聲音，真係唔係講笑，呢個係真㗎。我聽到好似有一班人喺度唱歌，哇，非常之靚。我感謝主，再次㗎榮耀歸俾上帝。啊！我唔係讚佢哋啊，邁克同 William 華語唔掂㗎喎，靠咩啊？拼音。但係佢哋唱得好冇啊，好正啊！個華語正唔正啊？華語唔正冇相干，最緊要係唱俾用你個心唱俾上帝聽。上帝唔係睇你個拼音，唔係睇你個 pronounce 準唔準，唔係。上帝係睇你個心，你係咪用心唱俾上帝聽就可以啦。你唱到走音都冇相干，你彈琴彈錯都冇相干，上帝睇你個心。所以你拉越彈越犀利。當然師母唔使講啦，師母大把都可以彈嘅喎，又搏手啊！啊，今晚我哋去讚下呢個敬拜團啊，係啊，因為真係有2個唔識華語嘅，啊，唔識華語嘅係，而家識咗未啊？邊有時候坑我係咪啊？啊，我學習啦，唔識就學習，哦，咩都係學習，最緊要你個心，弟兄姊妹，你愛神，你要侍奉上帝，睇你個心，你願意上帝，哦，所以正話阿 Royce 加油啊！好，我哋保持咁個生命咧係好重要，我哋必須每日嚟操練忠心於基督。點樣操練？我哋每日要忠心嚟讀聖經，要讀經、靈修、讀聖經。喺你讀聖經嗰個當中，你認識呢位主耶穌。喺你讀聖經個當中，主耶穌會向你講説話。弟兄姊妹，你講做咩？做咩係貪兜住呀？做撚係講話嘅，唔一定你有聽到聲音。你讀聖經有時嗰個經文要跳出嚟㗎，會唔會啊？跳出嚟就係上帝同你講話，往往係通過聖經。所以你讀聖經多啲同上帝認識我哋呢位萬王之王、萬主之主。我哋每日忠心嘅嚟祈禱，好懇切嘅祈禱。喺祈禱嘅當中，同我哋個主耶穌，同我哋個天父建立咩啊？建立一個親密個關係啊！讀經、祈禱呢個係走唔甩嘅，呢個係我哋基督徒每日一定要做啊！最少你讀經、祈禱你要攞30分鐘，可以冇啊？可以翻30分鐘喎嘛？你講喂，我睇 Facebook 都1個鐘頭啦，嚇係嘛？有冇人睇 Facebook？超過1個鐘頭啊？有啦，唔止啦，係咁咩後生仔就喺睇緊得而家哦啊！有啲人講我睇 TikTok 都唔止啦，夜晚8點睇到11點，睇到眼瞓我先瞓覺。弟兄姊妹睇多啲聖經，讀多啲聖經，上帝喺聖經入邊會啟示你。哦 ，OK， 每日忠心嘅行道，喺行道入邊效法主個榜樣啊，效法主耶穌個榜樣，咁樣啊！當你咁樣去讀經，忠心嘅讀經，忠心嘅祈禱，忠心嘅嚟行道，弟兄姊妹，我哋就能夠得到天父豐盛個應許，得到天父豐盛個祝福。愛唔愛祝福啊？啊，就係去忠心讀經，忠心祈禱，忠心去行道。我哋個教堂同埋天使殿係俾佢個羊、佢個兒女聚集嘅地方，讓我哋每個禮拜都能夠一齊嚟敬拜我哋個上帝。聽道同埋領受聖餐，領受主個恩典，因為我哋相信基督個羊係唔會離群噶，唔會離就嗰啲嗰人。我哋今晚嗰種大家聚集一齊，唔會講誒嗰度出邊有3個人，嗰度另外有5個人，唔會噶。3晚我哋聚集一齊聽上帝個話語，領受聖餐，領受上帝個賜福啊！呢個所以。上帝基督個羊係唔會離群，讓我哋彼此鼓勵，彼此個代禱，彼此個支持，彼此相愛，乃至彼此合一。好，我哋嚟睇我哋個結論。我與父原為一，就係講主耶穌好清楚嘅宣告，佢同父神合一，佢同父神合一，也為我哋建立活出忠心門徒生命個榜樣，我哋堅信並堅定個表明，主耶穌就係嗰位真正個牧人，真個牧人就係主耶穌。佢個羊聽佢個聲音，佢應許賜俾佢哋永生，並永遠唔會滅亡，唔會滅亡。喺咁多
質疑同埋不信的聲音入邊，主耶穌以神聖個權柄安慰信徒。主耶穌安慰我哋大家，安慰我哋。佢講佢個手同父個手係一樣咁堅固，一樣咁托住我哋噶，一樣咁樣扶持我哋。主耶穌個手同埋父個手係一樣個堅固，冇人能夠將信徒就係我哋啦，冇人能夠將我哋喺其中奪棄，冇人能夠奪棄我哋嘅。呢段話帶俾我哋極大個安慰同埋好肯定，真正屬於他的人必聽他的聲音，並在他裏面得着永恆的保障同埋平安。阿們。好，我哋嚟祈禱。天父上帝，我哋感謝讚美你，我哋多謝你今晚你透過呢個信息，你向我哋講說話，你講我哋係你個羊。你認得我哋個聲音，我哋亦都認得你個聲音。我哋要跟隨你，我哋要忠心於你，我哋一生一世都要嚟侍奉你。你要我哋係咁樣活出基督個榜樣。我哋多謝你提醒我哋，多謝你安慰我哋，多謝你挑旺我哋個信心，使我哋能夠繼續嘅嚟侍奉你，繼續嘅嚟愛你，繼續嘅嚟跟隨你。多謝你主，聽我哋嘅祈禱，乃是奉靠我主耶穌基督得勝我名求，阿們。神賜福大家。